Hello，大家好啊！我係譚朗，我係 Steven 啊。今日同大家睇咧6月10號啊，禮拜三晚谷草9場賽事嘅貼士噃啊。咁啊睇貼士之前先嚟睇啦，咪兩則馬圈嘅消息先啦。第一則咧就關於咧雷神同埋方嘉柏呢對騎練噃啊。咁啊暫時嚟講咧唔發現咧莫雷拉咧就申請到咧下季嘅公司騎師牌照啊嚇。咁啊所以咧係咪繼續續任咧方嘉柏馬房嘅主帥咧？呢個都未有定案，但係暫時嚟講咧呢對騎練咧似乎合作就非常好啊！咁啊，剛剛呢個賽日亦都贏咗嗰匹咧叫做好好戀愛咁啊好有意頭嘅一匹馬咁啊同時咧方嘉柏咧馬房亦都以61 win head 住咧第二名嘅即係57 win嘅廖康明暫居咧就係呢個騎師榜嘅榜首，嚟緊仲有10個賽日去競爭嘅啫。咁至於另外一個消息咧，就關於咧英國嘅色價杯喎咁過往咧都有香港騎師咧過去嘅咁尤其是亦都有好嘅成績，包括就係2025年啦布文啦，同埋2012年咧蔡明紹咧都曾經喺嗰邊咧就贏過呢個銀馬鞍獎咁2019年何澤堯啊更加咧就咧勝出咗呢個色價杯。好啦，咁今次咧嚟緊咧亦都會有3位香港騎師代表出賽直到目前為止咧就已知道咧就係何澤堯擔任隊長。咁至於咧好大機會今年攞高東尼獎嘅周俊樂咧就係第2位咁至於第3位咧，相信咧要去到較後時間6、7月嘅時候先至有公佈啦。好啦，咁同大家睇睇禮拜三晚9場嘅貼士先啦先講咗咧呢一日咧喜歡嘅騎練就真係莫雷拉同埋方嘉柏噃咁佢哋咧共同有4匹馬咧好值得大家關注嘅。咁先講就係咧叫做2場嘅大千氣象啦3場嘅銀刺勇士啦5場嘅有情有義同埋6場嘅風采人生咁如果係話莫雷拉曾經喺贏過嘅馬咧，就有情有義同埋風采人生至於呢4匹馬其實都係喺同程裏頭有勝績㗎啦，特別大家繼續關注咯噃。好啦，同過往一樣啦，都係俾2場嘅每場3匹嘅 tips 啦今次嘅 tips 係第2同第3場嘅。第2場係個4班嘅谷草1650嚟嘅我嘅選馬咧順 number 次序就係1號嘅高高至高，5號嘅大千氣象同埋6號嘅得意佳作1號、5號同埋6號。先講咗我最中意嘅5號先啦，不如正就係莫雷拉方嘉柏啦。今季咧騎練暫時已經交出咗20 win 7同埋7季嘅佳績啦。馬匹咧贏嘅時候咧就講到去上季季初24年9月051夜馬場次當其時布文係贏緊3班嘅同程咁你話遠績啲噃近績如何咧？有嘅。今季今年年初26年2月11號427夜馬場次，當其時配黃志宏跑第2就輸條頸嘅啫，就俾創科群英今次咧就即係近仗又跑1800谷草，又跑2200谷草，都係 keep 住近。今次咧翻嚟咧呢個贏馬途程啦而且咧就起用莫雷拉相信咧呢個配搭會惡好多嘅。至於1號嘅高高至高潘頓同埋廖康明嘅配搭馬匹喺上仗5月27號727場次啦，當其時咧就係佢一直匹馬跑3班上仗咧首次蹬到落嚟4班，亦都係咧跑咗好多仗咧田草1400、1600咧就又叫做即係近嚟首次轉過嚟谷草，就4班谷草1650就即時上名上仗咧就係配霍宏星，今次咧就配潘頓。咁當然啦，騎師方面嘅上名率整體表現一定係更加之可靠去到6號嘅得意佳作就潘明輝同埋姚本輝啦。
馬匹咧係人馬有個性質嘅，上季中後期啦嚇，25年5月6、7一場次嚇，潘明輝係為呢匹馬親自贏過4班嘅同程嘅，近績亦都相當好嚇，講緊係4月22號啦，627場次，當其時配搭周俊樂嚇，咁結果咧就跑第3。但係咧，其實就輸短頭嘅啫嚇，前邊咧就係贏月同埋咧本領非凡嚇，本領非凡再出咧都有再上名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嗰仗咧都值得再去即係關注嚇，今次亦配翻贏過馬嘅潘明輝嚇。咁重複一次啦嚇，2場4班1650嘅谷草賽事係拆組第1組嚟嘅。我喜歡嘅馬咧順次序就係1號嘅高高志高、5號嘅大千氣象同埋6號嘅得意佳作嚇。好啦，去到3場啦，3場係個4班嘅谷草1002啊，順 number 牌啦，我喜歡2號嘅中橫天下、5號嘅聖多多同埋10號嘅銀刺勇士噃2號、5號同埋10號。咁先講咗佢先啦銀刺勇士莫雷拉方嘉柏啦匹馬亦都係贏過今季季初25年10月120當其時咧就係配搭黃志宏係贏過嘅，後來仲有跑嘅喺11月嘅時候174場次咁黃志宏就同班同程就跑咗第3啦。好啦，咁你話再近啲績咧，雖然都已經係今季季初嘅績，有上仗5月24號717場次，當其時咧就係配搭莫雷拉啦，咁轉咗過去跑4班田草1002嘅，咁以領放快閘嘅即係走勢咧，就一路去到最後尾嗰步咧先至俾隻包裝天王擒咗，咁結果輸咗個半馬位就跑第2嘅，咁後來第3嗰匹就係北極之標咧後來都再出都再上名噃，咁所以其實嗰3匹馬咧一來啦就好近距離嘅啫，二嚟咧都好有質地嘅。今次咧繼續沿用翻莫雷拉就轉翻過嚟贏過馬嘅谷草1002好啦，咁至於咧不如數咗5號先啦5號我第2中意嘅聖多多潘頓就配搭韋達馬房啦馬匹咧又係霍宏星騎過嘅馬，頭先嗰匹係咪高高志高又係轉過嚟潘頓今次咧呢匹咧又係霍宏星贏過個噃11月12號175場次，當其時咧霍宏星就係呢匹馬嘅4班同程贏過，贏咗威利非凡同埋加州勇勝嘅。近仗咧呢匹馬咧有時又跑下田草1002啦，有時跑下泥地啦咁過去呢兩仗咧。我自己覺得咧搭配嘅騎師又相對係中挺挺或者曳少少咧，分別就黃志宏同埋布浩榮啦咁所以今次咧用翻潘頓咧，我覺得清翻都好多啦。咁2號嘅中橫天下咧就係奧爾文同埋就係嘅策騎啦咁鄭俊偉馬房嘅鄭俊偉馬房咧呢個係叫做挑剔點啦因為始終今季到而家為止咧發揮就好有限咁喺6月25號780場次嘅上季季尾啦配搭奧爾文就贏咗嘅，贏緊中環精英同埋紅前道噃咁就今仗咧就今季上仗5月13號691夜馬場次咧又係奧爾文，因為佢近5仗賽事都係奧爾文噶啦其中一仗又冇退出咗冇跑，4仗賽事都奧爾文噶啦。結果咧上仗咧就跑同程同班就人馬跑第2，輸俾驕陽紅心既然人馬搭檔咧又 win 又 pay，而且咧呢匹馬咧上仗都仲喺度，冇理由唔信㗎，繼續要翻嘅。重複一次3場4班1200米嘅谷草途程我最喜歡就10號嘅銀刺勇士，跟住就5號嘅聖多多，然之後咧就係2號嘅中橫天下好啦，俾咗2場嘅每場3匹馬嘅 tips 大家，希望大家咧喺禮拜3谷草9場嘅賽事都贏多啲。我哋下期再見，拜拜。